買兇啊嘛，揾人斬咗佢隻腳，切埋佢隻手，切埋佢個雀雀，燒埋佢全家。禁啊！佢禁咩禁？唉，嘈住殺邊個啊？我阿媽就係我阿媽，咁以後叫你阿媽咧，不如又叫你老母啦。我阿媽你老母咁好清楚嘅係嘛？照樣開翻公司數，可唔可以俾翻副白金我？豐島我有啊。八哥，老闆等咗你好耐喎。邊個老闆？呢女點捧啊？不過咧，上床都可以嘅。今日竟然搞到咁樣，我哋都應該分手啦！你無謂喺度嘈喧巴閉啦！交翻公司啲股份出嚟，自動消失。以後各人各路啦。Andy， 喂，我欠咗你哋啲乜嘢啊？我欠咗你啲乜嘢啊？究竟？即係做南無佬啊？唔係，即係助念佛咁解。即係義工啦，係咪啊？冇着數嘅嘢咧，打死我都唔會做。如果你想求蘋果，就種芒果，你話得唔得？我真係好中意你㗎。